如果你覺得珠海嘅豪宅4-5萬蚊太貴，不如過嚟珠海隔離嘅坦洲。嗱，珠海過嚟咧300-400米嘅距離，坦洲嘅呢個豪宅咧10000零蚊一方有交易啦，而且咧屋企1樓啊挑空成9米啊，成個5星級酒店一樣嘅入戶大堂，帶成3000蚊一平方嘅交樓標準俾到你，首期20零萬可以做業主啦。嗱，電梯間嘅空間咧，亦都係好似5星級酒店一樣啦，都係帶地石上牆嘅。跟住鏡頭，我哋上電梯去現場睇睇。對面就係珠海啦，珠海啲豪宅咧講緊啊，首期咧可能都要成百幾萬，但係咧珠海過嚟300-400米嘅距離，坦洲嘅豪宅咧依家首期咧20萬出頭咧就可以攞低啦，就好似今日我哋睇到坦洲豪宅咁啊，89個平方，但係咧全屋咧係帶埋豪華裝修交樓嘅 ，OK。入門口呢個位置啦，呢個電子密碼鎖啊，3星嘅智能門鎖都係交樓標準。啊，廚房呢邊咧，灶台啊，包括你啲櫥櫃咧，全部幫你做晒，用嘅咧都係光牌、爐灶、煙機同埋消毒櫃。出邊咧仲有個生活露台，可以放洗衣機、洗衣晾晒嘅。OK， 全屋咧包括電視背影牆啦，啊呢啲燈啊，同埋呢啲日立嘅中央冷氣啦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。而且佢89咧都係一個東南嘅朝向，睇珠海嘅方向嘅。依家睇到嘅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啦。視頻影到係點咧？交樓咧就係點樣交俾你嘅，包括呢啲牆身嘅呢啲牆布啦，佢都係幫你做晒啦。全屋嘅窗簾啊、YKK 雙層揀玻璃咧，全部都係有嘅。啊，衣櫃咧一整面將近2米半嘅衣櫃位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OK， 首期20零萬。咁咧呢度咧其實同珠海咧就係相差咗300-400米嘅距離啫，去到山姆會員店啊，或者係珠海嘅明珠站咧，亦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基本上咧都係5分鐘嘅車程啫。咁隔離咧就係坦洲大道啦，翻到去拱北關口咧，依家通咗嘅話咧，基本上係10零20分鐘嘅時間啦，亦都可以翻到拱北過關澳門嘅。樓下咧又有業主嘅專屬巴士啦，翻到去香港太子荃灣同埋尖沙咀嘅，首期20零萬可以攞低坦洲豪宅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用我實地現場了解下。Thank you。